忍啊，我哋唔知點去面對。但係同時間咧，亦都為呢位弟兄姊妹感恩，因為佢咧能夠喺呢啲咁差嘅情況裏面，佢都仍然睇到神咧原來有恩典同佢哋一齊。早晨啊，黎牧師。早晨啊，海婷。係今日咧，其實已經到咗我哋40天靈修計劃嘅第4日啦。咁黎牧師啊，想問下你咧，究竟你起為呢一個40天靈修小冊子去到寫默想嘅時候，其實係點樣去到構思嘅咧？今年咧呢個靈修小冊子咧，絕大部分嘅經文咧都係選取自咧歷代教會3代經文嘅一個傳統嘅。呢個傳統咧就係一年365日，每一日都會有主題嘅經文寫晒喺裏面嘅。今年就係呢個3代經文嘅第3年呢一詩嚇。咁呢3代經文咧會循環不斷咁樣嚟到去重複嘅。而今年咧我就喺當中揾咗一啲嘅經文，包括咗福音書啦，有新約嘅書信、舊約嘅先知書同埋詩篇一啲嘅經文落去俾大家咧嚟到去默想嘅。原來係咁。咁另外就想問下，究竟今年個年題就係十架下與主相遇啦。咁呢個題目其實係究竟點樣形成、點樣諗出嚟嘅咧？呢個題目係我哋先有一節嘅經文，嗰節經文咧就係新約希伯來書12章2節，聖經咁話㗎，佢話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他因擺在前面的喜樂，就輕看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便坐在神寶座的右邊。呢一節經文咧，當我默想嘅時候咧，喺我心裏邊就構成咗一幅圖畫，就好似咧我哋都嚟到十字架嘅跟前，我哋抬頭仰望嗰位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受苦，同埋咧為我哋成就救恩嘅耶穌啊！而我哋咧正正就係喺十字架之下，同呢位受苦嘅基督，我哋去相會，我哋去傾談，我哋去彼此嘅交通。咁樣，所以就有咗呢一次十架下與主相遇嘅題目啦。原來係咁。唔該晒黎牧師嘅分享啦。咁其實咧，相信大家喺呢4日嘅靈修入面咧，都係會體會到唔同嘅一啲嘅領受啦。咁我咧其實喺今個星期嘅一個嘅靈修咧，都體會到一啲特別嘅嘢喎。特別其實就係係講緊嘅就係第一日嗰個嘅靈修材料啦，係講緊呢一個當我哋信仰同我哋生活有一啲嘅分歧，或者係我哋嘅人生咧，我哋可能會開始埋怨神佢好似冇好好咁樣看顧住我哋喎，即係可能我哋嘅生活有遇到一啲好唔如意嘅事啊，嗰啲咁嘅嘢咧，亦都會係令到我哋覺得好似會埋怨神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要反思自己，其實有冇合乎神嘅心意啦。呢一樣嘢係令到我係特別係覺得好似點醒緊自己咯。可能有時候遇到一啲唔如意嘅事，可能都會喺心入面去到咒罵緊導致呢啲事發生嘅一啲嘅元兇咁樣。咁我又可能但係呢一樣嘢，呢個喺心入面去到咒罵嘅呢個行為，其實係咪合乎主嘅心意咧？其實又未必係㗎喎。咁其實都係令到我去到好好反思，我哋其實日常生活都係要去到活出主嘅樣式，同埋都係要更加去到提醒我哋係行事咧，係要合乎主嘅心意呢一樣嘢嘅。唔知道大家咧係呢個禮拜嘅靈修有啲咩嘅得着啦？咁我哋咧亦都會收集到一啲嘅分享喎。咁我哋就揀選咗2篇嘅分享啦，同大家去到講嘅。咁第一位咧就係嚟自阿鐘嘅分享啦。佢就講話啦，如黎牧師所說啦，我哋有時咧都會埋怨神冇好好咁樣看顧我哋嘅人生，控訴神喺最重要嘅時刻咧缺席嘅。喺呢啲時候咧，我哋應該反思我哋嘅心思意念啦，行事為人是否合乎神嘅心意。碰巧咧讀到詩篇44篇嘅材料，筆者話，如我們經歷苦難，我們應思想自己的生活是否有需要認罪，因為神有時使用一些困難的環境提醒我們的悖逆。我們面對艱難環境，正是我們更深認識神信實的機會。願我哋嘅心思言行都係合乎神嘅心意，對神有信心。而
另外咧，有另一位嘅弟兄姊妹咧，都係分享到話咧，好不幸咧，今日佢有一個親戚咧再次中風啦，導致佢右手不能活動，覺得有啲殘忍，這是神容許的撒旦行為。但另一方面又覺得感恩，因為呢一位親戚嘅情況可能會更加差啦，深深嘅感覺到我哋嘅生命咧係喺神嘅手入面嘅。唔知道黎牧師點睇呢？係啊，好多謝弟兄姊妹嘅分享啦。係啊，阿鐘啊，好好啊，佢咧嚟到喺靈修裏面咧好多嘅體會。實在咧，我哋好多時候人生好多嘅經歷啊，而咧特別喺最艱難嘅時刻咧，其實如果我哋真係願意去默想嘅時候，去真係去回顧細味呢啲嘅艱難嘅時刻，其實我哋真係可以發現咧，耶穌其實喺呢啲嘅時刻係同我哋一齊度過。雖然咧仍然都會有好多嘅難受同傷感，但係你會發覺我有力量嚟到去跨過呢啲嘅難處。特別咧都好欣賞阿鐘啊，佢除咗咧當日靈修嘅經文咧，佢咧仲可以延伸到其他一啲嘅聖經。佢讀到咧詩篇44篇詩篇44篇正正係一首咧訓悔詩嚟嘅。而咧呢個就係我哋整個預苦期裏面啦，都好想弟兄姊妹能夠咧去做到嘅一件事，就係咧我哋需要去悔罪。我哋呢位耶穌係因為我哋嘅罪而承受呢啲嘅痛苦，死喺十字架上。所以咧喺呢個預苦期當中，我哋就係去默想我哋生命裏面咧有啲乜嘢令到我哋與神咧嚟到去疏遠嘅呢啲嘅問題，我哋需要咧去反思啦，藉此機會去咧喺神面前好好嘅悔改。所以咧好多謝阿鐘嘅分享。而另外咧一位弟兄姊妹，雖然佢冇記低佢嘅名字啦，但係聽到佢親戚嘅經歷咧，實在都係好難受。佢都講得好真實啊！有陣時候遇到咧呢啲疾病或者一啲威脅到生命嘅事嘅情況咧，我哋真係會覺得好難受甚至乎好似佢所形容好殘忍啊！我哋唔知點去面對，但係同時間咧，亦都為呢位弟兄姊妹感恩，因為佢咧能夠喺呢啲咁差嘅情況裏面，佢都仍然睇到神咧原來有恩典同佢哋一齊。人生係真係好無常喺我哋嘅聖經裏面成日都會提到，所以咧我哋係好需要咧去把握珍惜我哋嘅每一日。我哋每一日都需要喺神嘅手裏面。讓我哋咧唔好再自己嚟到咧去管理自己嘅人生，讓神接手我哋嘅生命，讓我哋每一日咧都覺得係最精彩、最有意義嘅。縱使有陣時候係唔容易去度過，但係我哋當知道有神喺當中同我哋一齊行嘅時候咧，我哋係會行得更有力量，行得更加輕省嘅。所以咧，好多謝弟兄姊妹俾我哋一啲嘅提醒啦，同埋分享。好，唔該晒啦。都好感謝所有弟兄姊妹去到即係會願意去到分享佢哋有咩得着啦。唔知道大家咧聽到呢一啲嘅分享嘅時候咧，會唔會都諗到我哋可以繼續喺呢40日去到與受苦基督去到同行呢？咁都好感謝咧黎牧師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喎。係即係如果唔係有呢個分享咧，我哋都唔知道原來我哋呢一個靈修小冊子入面嘅內容咧，其實都係根據翻呢一個傳統經文所揀選出嚟嘅一啲經文啦。原來我哋呢一個今年嘅年題係咁有意義嘅，都願大家咧喺呢40日咧都係可以體會到點樣喺十字架下去到仰望主啦，去到與主相遇嘅，亦都好鼓勵大家咧去到繼續去到keep up 我哋呢一個嘅靈修，繼續去到同大家去到分享啦，而且都可以繼續喺呢一個 QR Code 嗰度去到留言，或者去到實體去到同大家去到留低你哋嘅分享啦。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拜拜。好，拜拜，下星期見。